只要係骨頭上嘅問題，呢個腎就肯定冇錯嘅，因為腎主骨啊嘛。只要係經絡上嘅問題，呢個肝就肯定冇錯嘅。正所謂肝指經脈啊嘛。只要係肌肉上嘅問題，呢個脾就肯定冇錯嘅，脾主肌肉啊嘛。只要係血脈上嘅問題，呢個心就肯定冇錯嘅，心主血脈啊嘛。只要係皮毛上嘅問題，即係皮膚嘅問題，呢個肺就肯定冇錯嘅，肺主皮毛啊嘛。只要係做深蹲，就係通過個脾胃經。只要係左右轉身，學似我咁樣，就係通呢個肝膽經。只要係舉上臂，學似我咁樣，就係通呢個三焦小腸經。只要係側壓腿，就係通呢個膀胱經。大家記住咗未啊？平時咧都會照呢個方法嚟鍛鍊下自己嘅，福身無量。